我相信好多朋友仔咧對 MM2H 都好有興趣嘅，咁馬來西亞真係好適合三代同堂一齊住噶啦，無論係醫療啦、自己飲食啦、語言啦、天氣啦、小朋友讀書啦、交通啦，所有嘢都好方便啊。咁但係文件嗰下就難處理噶嘛，即係好多香港人咧其實都好擔心，我入紙申請嘢會唔會我俾人啊、唔識啊、填錯方啊點算呢？嗱，咁其實文件上嘅準備呢，而家最新嘅呢啲條件嚟講呢，我哋係好簡單、好直接嘅。咁我哋呢公司呢係會1對1教你如何從 A 到 Z 遞交上去噶啦。由第一步你如何去申請良民證啦，咁其他嘅好似結婚證書啊、出世紙你要去做雙認證啦，我哋都會一步一步帶住你去做嘅，直到呢你將所有文件交到我哋手，我哋幫你遞交上去。就係咁簡單。咁成個流程要幾耐呢？你申請良民證呢，而家大概要1個月內嘅時間啦。申請咗之後，我哋遞交咗上去呢，大概3個月入邊就攞到個批文啦。哇！咁我過到嚟嘅時候，咁我咩都唔識噶嘛，人生路不熟，咁我咁你就係揾我哋啦。即係你一條龍㗎。一條龍啦，帶埋你考察啊！你要考察街市都好，考察商場啊，住嘅地方啊。即係帶埋我行街市買餸，教埋我。係啦，你要邊度買豬肉平啲，我都可以帶你去嘅。好，即係帶埋我睇樓啦，幫我小朋友揾學校啦，父母可能有啲醫療啊、體檢中心啊，全部都搞掂晒。係啦。哇！呢個就係我哋所謂嘅一條龍服務。想了解更多，可以點樣揾你哋啊？嗱，我哋嚟緊呢6月14同15號咧，喺香港喜來登酒店咧會有個講座嘅。咁講座當日咧，我哋會詳細同大家講解咧第二家園嘅最新條件申請啦，包括地產嘅資訊啊、學校同埋醫療嘅資訊嘅。咁如果大家想報名嘅話咧，可以點擊下邊嘅 link 咧報名參加啦。咁啊好簡單啦，6月份去到喜來登酒店就可以知道更加多關於MM2H 嘅計劃啦。記住落喺條 link 度登記啦。